好，大家好，Chapter 6，2.2啦，2.2咧，呢個就係按址調用 （call by reference）。之前教嘅咧就係 call by address、call by value 啦，call 按值調用。好啦，到呢個按址調用，咁咧呢度咧就有個例體4即刻會見到嘅。咁咧你會見到咧，如果按值調用同按址調用嘅分別咧，就係你會喺個變數前面咧加個星號，喺 call function 嘅時候咧要加個 and 嘅。好啦，咁唔使講咁多，即刻睇下兩個分別。好啦，之前咧我哋呢一個按值調用例3嚟嘅，之前睇咗噶啦。咁同埋例4，好啦，你會見到咧分別咧就已經擺晒喺呢一度圈起晒噶啦，同之前嗰個。第一個咧就由 int 變咗 void。第二個咧變咗星星咯，喺嗰個參數前面多粒星星，跟住咧 call 嘅時候咧唔係走個 x 嘅，加個 and 字嘅。好啦，咁我哋再睇翻段程式，咁出嚟嘅效果完全一樣嘅，出嚟嘅效果唔係，對唔住，出嚟效果唔一樣嘅。咁有咩分別啦？咁一樣啦，宣告咗 x 係3，咁會顯示3咯，跟住 call 佢咯，and x。咁呢個意思係咩呢？就係唔係將 x 嘅值送上 RAM 上面，係話俾個程式聽呢，請你用 x 指住嗰個記憶體嘅位置，將個記憶體位置呢送上去。個 function 上到嘅時候呢，就會 check 翻x 嗰個嘅記憶體位置喺邊度啊？咁然之後呢，佢就會喺個記憶體嗰個位置度攞資料啦。攞完之後乘完落去，乘咗2，好啦，放翻落去。咁你留意個星 x 咧，即係代表咗喺翻嗰個位置嗰度修改咗佢，咁顯示翻出嚟。完咗之後，跟住再 call 翻出嚟。咁你會見到同之前嘅分別咧，就係我哋睇一睇個結果啦。咁你會見到366，好啦，之前嗰個咧上翻上面，呢個係363。如果上一課咧，你還記得咧，就係 call 完3之後上咗去6啦。呢度 x 係6，翻翻落嚟咧，呢度都係3嚟嘅。上面個 function 係冇影響嘅，但係下邊嗰個咧 call 完個3之後，上面乘咗6啦，下邊咧個呢個 x 咧，你會發覺真係都變埋嘅。咁所以咧，你見到呢度寫住係本程式示範變完是按址傳遞，變完嘅值會因函數操作而改變。咁呢個 call by reference 你 call 咗佢之後，裏邊嗰個值咧會轉嘅。咁下邊咧就解釋俾你聽啦。呢個咧 and x 係一個叫做位址運算符。如果你還記得 scanf 咧 ，scanf 我哋要加個 and 嘅 scanf。咁即係話我哋顯示翻嗰個變數嘅時候咧，我哋輸入嘅時候係將話俾佢聽嗱，你喺x 嘅記憶體嘅位置入落去啦，所以你見到 scanf 咧要加個 and 嘅喺嗰個變數前面咁原來就係點解要加個 and 咧？就係呢個叫做位址運算符咁依家大家明啦。好啦，當你使用佢嘅時候咧，我哋就要加個星號。咁呢個叫間接運算符，即係話唔該你去翻佢嗰個記憶體嗰度攞啦，指向嗰個記憶體。咁咧，所以你見到呢句咧，乘 x 等於乘星 x 等於星 x 再乘2。好啦，用翻個記憶體嗰個圖去睇翻啦。咁就係一開始宣告咗 x 係3，我放咗喺記憶體位置1011。好啦，咁跟住咧，當你要調用佢嘅時候咧，就 call 佢個 and x 請你去位置1011度攞資料啦。咁跟住咧，嗰個程式就話我要指去星 x 嗰度，即係指翻去嗰個記憶體。好啦，攞翻記憶體裏面嘅資料乘2，乘完2之後咧，入翻落去個記憶體度。咁跟住咧，個結果佢會更新翻喺本身呢一個位置度。咁到最尾咧，傳送咗之後咧，就會得到嗰個所以咧最尾改咗 x 係6啦。好，咁呢度咧按值同按址調用咧，你留意翻呢兩個分別。第一個就係你 call 嘅時候呢個啦，第二個你用嘅時候係個星星咯。
裏邊嘅都應該全部係星星嚇，就連顯示咧都係星星。咁你會留意啦，如果你咁樣寫咧，我星星咗之後放落個 X 得唔得啊？得嘅，不過你呢個 X 咧本身同下邊無關嘅，你只要自己咧個別再宣告翻多一個，咁跟住你再顯示翻或者再做第二啲嘢，咁呢個你係你嘅即係冇問題嘅。但係呢個 X 同呢兩個 X 咧係唔同嘅，呢兩個。好，咁第二樣嘢咧就係呢個留意啦，呢個 void 嚟嘅，係唔需要回傳資料嘅，因為佢本身都已經直接係改咗記憶體啦，你唔需要話翻俾佢聽呢個係乜嘢嚟嘅。咁同前面咧要 return value 咧係唔同嘅。咁到我點解有個你會覺得唔好習慣咧？因為一來咧用星星啦會較為複雜，二來咧你會覺得就係因為佢修改咗啲記憶體嘅東西，你憑空想像咧會覺得困難啲嘅嚇。咁其實邊個程式叫好啲咧？冇所謂，即係你唔好覺得我 call by reference 會勁啲，其實差唔多嘅啫嚇。即係當然啦，你本身呢一個記憶體會用多少少啦嚇。咁但係你如果做一啲好嚴峻嘅程式，真係要好慳個記憶體咧，你先至要咁樣做嘅啫。如果唔係咧，其實就寫到就得噶啦。好，下邊咧好自然實習3咧，又係叫你咧用按指調用去解二次方程。咁咧又係時間關係咧，我唔需要大家寫啦。好，我哋比較翻兩個先。呢度已經寫晒啦。咁你見到咧，因為呢一個咧就冇用嗰個全程變量，咁全部咧都係用局部變量，所以你見到咧多咗好多嘅，多咗好多嘅變數。咁呢啲都係數值傳遞啫，所以其實冇乜所謂嘅。好啦，我睇個 main 啦嚇，照樣啦嚇。首先去 input and A and B and C 嚇，咁 input coefficient 啦，我用咗嗱宣告佢 call 嘅時候咧，因為呢度上面係星星啦嚇，咁所以你會見到呢一個係星 A、星 B、星 C， 咁佢下邊 input 入嘅時候咧，佢要用呢個方法嘅嚇 and local A 嚇 local A， 然之後擺落個星 A 度。咁由於咧你點解要咁樣做咧？由於咧你個星 A 咧呢度咧，你呢度唔可以打叫人輸入咧，你唔可以寫星 A 嘅。咁所以咧佢要宣告咗呢個 flow local ABC 先，即係求其當佢咗係一個數先嚇。總之呢度做完噶啦，完咗之後咧，佢將個值擺落個 A 度嚇。咁你見到咧呢度有個唔同，有個分別嘅。首先你會發覺麻煩啲啦，其實你唔需要用呢個都得嘅啊，你可以直接喺上面做咗 ABC， 然之後就 call 落去下邊啦。好啦，咁跟住咧，我哋揾個 discriminant， 我哋要 ABC 3個 coefficient 啦，再加埋個 discriminant。好啦，頭先咧我哋經過咗呢個 function 咧，我哋得到咗 ABC 喺嗰個記憶體度，喺上面個 input coefficient 已經得到啦。咁喺 ABC 3個記憶體咧，我得到，咁我哋 call 佢嘅時候咧，都唔需要用 and 啦，唔需要用個 and call 佢啦，因為我哋已經直接將嗰個 AB， 因為呢度一早已經宣告咗 ABC 3個記憶體。咁呢度就係話我將 ABC 3個記憶體咧送上去，咁我哋喺上面已經修改咗噶啦，上面呢個 input coefficient 我已經得到 ABC 3個值，咁我用佢嘅時候咧，我就直接 call 佢啦。但係 and discriminant 咧，因為我哋未有個值啊，我哋想咧就係話，喂，你去 discriminant 嗰個記憶體嗰度修改啦。好啦，翻上去呢一度 flow sing discriminant， 跟住咧計完咗個值之後，我哋咧將個結果修改落個discriminant 裏面嘅記憶體。咁因為 void 嚟噶嘛，冇 return value 噶嘛，所以我哋翻落嚟啦，翻落嚟去到下面個 evaluate would 啦。好啦，同樣地代理都係頭先 ABC discriminant 已經經過上面兩個 function 咧修改咗啦。好啦，跟住 and would 1 would 1 and would 2咧兩個都係未用過嘅。咁所以咧我就 call 佢啦，我話俾你聽，喂，你用 ABC discriminant 用埋兩個 root 1同 root 2嘅記憶體啦嚇，用咗之後咧，你見到前呢度咧就計啦，計完之後咧就塞翻落去 root 1嘅記憶體位置度。好啦，咁你唔需要 return 翻嚟咧，就有個 root 1同 root 2。
咁最尾 output 只係顯示啫，咁呢個冇乜意思嘅。咁就係嗰樣嘢啦。如果你寫程式，你全部將佢塞晒一齊，一個 main 冇問題嘅。咁但係你見到呢度咧，就係我哋叫結構化啦，分咗做唔同嘅模組。好，咁呢個咧就係 call by reference。拜拜。